今日1月15號星期四上晝11點46分，有啲食飯前有啲時間想睇下金，因為成2個星期都冇睇過啦。咁啊，呢2個星期即係由我即係聖誕後啦，咁啊上去高位啦，咁跟住就一支咁插落嚟啦。咁其實呢度就諗住即係做啲嘢，點知喺呢個位置上邊咧，就反踢翻喎喺呢度，即係喺呢個位置度，呢支棒入邊喺呢個位置度唔跌喎。咁其實喺呢個位置其實可以續升噶啦，你都通常攞8個心噶嘛，係咁同埋佢主力都係升噶嘛。你回調你即喺跌嘅回調過心，然後跟住跌又跌唔落咁呢個嘅狀態啦。咁啊係咁去到呢個位置啦。咁但係或者係你翻呢個位置啦。其實可以即係上少肉升，亦都係見到呢一個位置啦。啱啱望到嘅喺呢個位置，呢個雙頂呢個位置就有個即係 kind of 嘅 support 喺度啦。係咪到100位置嚟㗎？呢度呢度寫到100啊，呢度寫到100。咁啊唔理佢啦。咁啊係咁就係咁就跟住就做一個喺呢一度都再去唔住啦。咁算咗個突破。呢度呢個係4小時呢個禁區，我做咗突破咁嘛係，咁可能下一個就係講緊呢個位置啦，睇下會落翻呢個位置再做上啦，4514呢個位置，4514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咁我想講啲咩嘅咧？咁而家做個上震盪啦，上震盪，跟住我用呢度去拉嘅話，即係假設係咁樣，哎呀，呢度假設係咁啊。咁睇下呢度唔會做啲 consolidation 啦，喺度震啦，咁啊係，咁預佢會跌翻落嚟呢個位置先嘅，去翻個中軸位先嘅。咁即係話我而家 expect 佢即係呢度啦，一係就喺呢度做發展啦，唔跌落嚟；一係咧就震翻落嚟啦，喺呢度做個發展啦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唔係一個，而家呢個位置唔係一個好位置嚟嘅。咁啊，去翻呢個禁區再睇啦，因為但係我哋而家4小時睇嗰個就係上震盪咯，就係可能上震盪咯，所以橫行上震盪咁樣嘅睇法啦。咁呢個4H。咁啊睇1小時睇個位置啦。位置上，係呢個 gap 啦，呢個12號出嚟嘅 gap，15號。咁啊，drive 緊呢條巴啦，drive 緊一段。我想玩呢一段，咁睇下呢個位置會有反應，喺呢個位置有反應咧，我先至再去部署佢，係啦，睇呢個位置有冇反應，係啦，咁喺呢個位置有冇反應咧？咁呢個位置就應該有反應㗎啦。咁啊，而家有3個位置，1、2、3，係啦，咁就係咯。大致上嘅睇法就係咁多啦。